我係 Jenny 啊，咁今日嚟到湖心新城裏邊睇一套別墅嚇，咁呢個別墅咧可以稱得上係城市品藏嘅別墅喎嚇，咁咧就係我哋嘅五洲家園啦嚇。五洲家園佢係一個現樓嚟嘅，咁因為好多啲朋友私信我，香港啲朋友私信我，想揾一套別墅，嗰啲別墅咧就唔可以喺嗰啲偏遠嘅地方啦，包括冇喺啲山卡拉嘅地方，而且咧佢有花園喎，跟住咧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適合一家6、7口人住都冇問題嘅花園。咁今日我哋嚟到呢個樓盤咧，我哋就講下呢個一個設計啦，俾佢嘅園林設計啦，小區嘅一個配套啦，仲有佢嘅房入邊嘅每一層嘅空間感，我哋一一都同你介紹清楚。首先講下大家最在意嘅咧，就係個位置同埋配套啦。咁好多別墅盤咧，佢周邊嘅配套仲係規劃嘅一張紙，但係五洲家園咧就唔一樣咯喎。佢係珠海西區極少數配套已經係全部落地嘅成熟嘅別墅小區啦。咁先講下佢交通啦，呢度距離香海大橋上橋口大概都係只需要2公里，咁好快咧就可以返到香洲市區啦。去紅鶴大橋嘅上橋口咧，大約都係6公里喎，直接直駁到廣州大橋嘅口岸啦。咁香港朋友返港啦、北上居住咧，通勤都係好方便嘅。咁小區樓下咧仲有公交站啊，日常嘅出行啊選擇多啦。咁商業方面咧，係行路300米就可以到我哋嘉禾城廣場啦。咁佢酒樓啦、超市、影院一應俱全啦。咁去今晚嘅華發商都啦、萬達嘅大型商場啦，開車都係好快到嘅喎。咁休閒散心附近咧就有好多個公園啦，包括埋白藤山嘅生態濕地公園、幸福河公園，仲有啱啱建設緊嘅白藤湖情侶路啊。咁閒時咧散步吹下風就非常之舒適㗎嚇。咁醫療同教育配套咧，樓下咧就有個樂施國際幼兒園，行路100米就到啦。咁齊正小學同埋西湖中學700米左右就可以到。五洲家園咧係一個68萬平方嘅一個湖畔大盤啦，小區入邊有內外雙湖啊，成個別墅區咧用到新中式嘅園林設計喎，開發商啊重金引入好多年嘅百年古樹啊嚇，咁啊仲有一個多層次嘅綠植造景咧，行入小區入邊咧一步一景啊，私密性同埋佢嘅回家歸屬感係非常之強嘅嚇，唔係細盤喎，片區入邊咧係佢係一個品質嘅標杆，入住嘅圈層都係追求大家族居住體驗嘅客人嚟嘅。咁而家我哋咧就係嚟到我哋嘅入戶大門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前庭啊，前庭同埋後花園加埋足足差唔多有1000尺喎，咁喺後花園嗰度咧更加大咯喎，咁喺呢個位置咧，你睇下可以做一個陽光房啦，仲有可以做個水景啦，種啲花花草草啦，仲有啲小朋友喺度玩，跟住咧喺度 BBQ 啦，都冇問題喎。咁而家嚟到咧，我哋係負2層啦，咁呢一層咧純粹就係一個娛樂休閒區嚟嘅嚇，你可以改造成健身房啦、桑拿啦、私人嘅 KTV， 仲有影音室啦。啊，平時朋友過嚟呢度生日啊、聚會啊、做 party 啦係非常 OK 嘅，而且唔會影響到樓上休息啦。最緊要咧，我哋負2層呢邊咧仲帶咗2個車位啊嚇，非常舒適啊，就可以直接翻到屋企。咁而且最緊要咧，我哋呢度係每一層都有電梯嘅。咁而家我哋坐電梯上去另外一層啦。咁而家我哋出嚟咧就係我哋嘅負1樓啦嚇，睇下我哋嘅負1樓係點嘅啦。一層咧佢係整嗰個功能區係屬於餐廳嘅一個位置嚇，同埋我哋廚房喎嚇。咁廚房咧，佢同餐廳係連通為後花園嘅，而且咧佢屋企擺嘅係一個非常大型嘅家宴。你睇下我哋嘅台咁大個，係可以坐好多人㗎嚇。親戚朋友聚會呢一套咧就係專屬嘅空間嚟㗎。咁有動線嘅獨立咧，就係會串唔到其他樓層喎。咁而家我哋咧喺 lift 出嚟咧，就係我哋嘅1層啦，或者即係我哋首層啦。咁睇下我呢個空間感啊，非常之 OK 噶。咁1樓入嚟咧，就係我哋成層都係一個會客廳層嚟噶嚇。咁佢係由前庭直至入屋，客廳同埋茶室呢度咧係接待訪客嘅空間，全部擺喺1層嗰度嚇。而且我哋1層嘅層高去到係4.2米嘅高度嚇，非常舒適嚇。
會客區域咧同埋樓上起居區域係完全分隔嘅嚇，外人入屋咧都唔會去到你私人嘅休息間嗰個層啦，咁所以佢私隱性係做到非常到位噶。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個陽台啦，先睇下我哋嘅陽台，哇，2.6米嘅闊度乘以差唔多成9米長嘅一個大陽台啦。最緊要呢個陽台係非常之舒適噶嚇，從我哋客廳出嚟咧係直接望到我哋嘅花園啊，睇下，哇，個視線係非常之靚。咁你另外一個睇下我哋呢個動靜分離區域嘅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平時啲朋友過嚟喺度飲茶嘅一個位置，同埋喺度商務傾偈都冇問題㗎。你睇下，我哋可以放一個咁長嘅一個可以坐12人坐嘅一個長台喺呢個空間都冇問題，哇，非常之大啊！最緊要咧睇下我哋嘅裝修啊，非常之夠豪華啦。背景牆全部同你搞掂，反正所有嘅你從入屋開始所有嘢都係俾到你噶嚇，而且我哋呢度做咗一個咧玻璃鏡嚇，佢嘅非常之通透，南北通透啊！再過嚟我哋呢度入戶呢度咧，仲有一個入戶玄關嚇，從我哋嘅大門入前庭入嚟，仲有一個入戶玄關，全部同你做好晒。咁而家咧，我哋嚟到咧就係第2層啦嚇，咁第2層咧總共有3個套間嘅，每一個套間都有洗手間嘅，咁入嚟睇下啦。最緊要仲有我哋旁邊呢個咧，全部都係藝術漆啊，同你做好晒嚇。咁嚟睇下我哋呢個咧就係叫做另外一個係叫做我哋嘅長輩房啦。你睇所有嘢，包括啲床啊、嗰啲櫃啊、寫字台啲，全部送晒俾你嚇。呢個都唔夠嘅話，呢邊仲有一個衣櫃喎，哇，真係〜超多嘅衣櫃可以放好多衫啊！咁我哋洗手間都做到係非常 OK 嘅嚇。咁而家我哋嚟到咧係另外一個套間，呢個套間你睇下嚇，佢嘅採光都冇問題嘅。最緊要咧衣櫃啊，講寫字樓、寫字台，仲有我哋嘅呢邊嘅衣櫃、衞生間，全部都一樣係做足嘅。咁而家嚟到咧，我哋係另外第3間房啦，第一個套間嚇，你睇下。全部同你做好晒，哇，非常之靚，採光又好好啦嚇。咁你睇下，我哋同樣嘅啲床呢，肯定係冇問題啊，全部俾你做好晒。細到我哋嘅寫字台、衣櫃，呢個衣櫃唔夠啊，裏邊衞生間仲做埋一個衣帽間俾你啊嚇。哇，真係非常之 OK 啊！咁而家咧，我哋就準備咧，就係上4樓睇下我哋嘅主人間啦。咁我哋而家上嚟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間嚇。首先晒啊，我哋成層都係主人間喎。呢個入嚟就係我哋一個做好晒嘅個書房俾到你，包括書台呢全部俾你搞掂。咁而家咧，我哋就走到我哋嘅主人間啦。哇！你過嚟睇下我哋呢個主人間個空間梗係非常之大㗎，睇下嚇。你而家所見到嘢，當然啦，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嚇。細到你睇下我哋嘅專門為女主人做成一個衣帽間，哇！真係非常之貼心啊！呢個唔夠嘅話，再過嚟睇下我哋呢邊仲有一個好大嘅衣帽間俾到你啊，而且係非常之深噶嚇。而且咧，你睇下我哋嘅大理石鋪嘅所有嘅衞生間嘅板，最緊要咧，我哋豪宅必要嘅雙洗手台同埋我哋嘅浴缸，全部智能馬桶俾晒你。哇！從我哋書房出嚟，仲有一個咁大空間，就係我哋嘅露台啦嚇。成個露台係非常之大啊！喺呢度可以 BBQ 啊，喺有朋友喺度傾偈、飲咖啡冇問題啦。咁我哋五洲家園嘅別墅優勢真係非常之強大嚇，佢係做到係豪華裝修拎包入住一個別墅啊，非常少見㗎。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記得WhatsApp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包括我哋嘅戶型圖啦，仲有最新嘅優惠政策啦，都會俾到你㗎。